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elix 啊。今日同大家嚟到翠湖居睇一個嘅3房1廁單位，單棟實用面積有551尺嘅單位嘅內籠佈置得非常之溫馨嘅，同埋窗外亦都可以睇到一個嘅好開揚嘅景觀。好，我哋馬上去邊睇下。入到單位度呢，就見到屋主人喺客廳擺咗啲粉紅色嘅梳化啦、電視櫃啊，同埋茶几。顯然呢個屋主人都係一個浪漫而樂觀嘅人喎。咁我哋睇下窗外嘅景觀先啦，可以望到好遠嘅深圳灣嗰邊㗎。我哋今日天氣幾好㗎，我哋將個鏡頭呢拉埋去睇睇啦。見到深圳灣大橋啊！我哋而家再入返嚟睇睇個飯廳啦。全屋呢都已經改晒用地磚㗎啦。呢度可以擺到4人餐桌啦，同埋一個對流窗，旁邊就係廚房。有抽油煙機啊、煮食爐啊，有放置洗衣機、雪櫃嘅地方都有。我哋入去寢區望下先。好，走廊嘅右手邊呢就係浴室。好，沖涼嘅淋浴間都改咗做企缸㗎啦，都好新淨㗎，保持得。我哋睇返第一間睡房，呢度擺咗個單人床同埋個簡單嘅衣櫃。再過去睇睇中間嘅睡房先，都係一樣啦，擺咗張床同埋有個睡房。窗外嘅景觀都同客廳一樣嘅，都可唔可以望到深圳灣嗰邊？好，我哋再最後行入去主人房望下。主人房都比較寬敞啲嘅，擺咗張雙人床啦，同埋一啲簡單嘅衣櫃、書台等等。好，我哋再出返去客飯廳望一望個空間感有幾多啦。左右客飯廳擺位好容易嘅，有興趣睇樓記得打畀我啦。